哇！我今日良辰六冇見好耐咯喎，今日就嚟做咩啊？喺度食嘢，啲打打落，有咩食啊？準備去旅行咯。旅行？去旅行去邊度旅行？冇篋咧？冇篋嘅？梗唔係去旅行咧，唔使旅行去篋，唔係即係睇樓團。去睇樓。係睇樓團啊嘛，今日。今日你去邊度啊？你話帶我哋去睇樓啊嘛。睇樓睇咩樓啊？自製啊，自製睇樓團啊嘛。啱咗你睇樓，我唔中意睇樓喎。哇！唔係咩？你話嗰度出咗個新樓盤啊嘛。我哋嚟睇樓嘅咋去。佢有個新商場。啊，商場。係咯，咁咩商場啊？唔知繽紛乜鬼啊啦！去邊度先搞咁大？大陸？中國邊度？即係中國廣東省啦。哦，廣東省啊！你到時先講。你知唔知啊？去你鄉下喎。哦，喺我食個麵。食嘢先啦。食咗我食啦，呢度食咩啊？咁餐你？阿龍叔得食餐咩啊？雞蛋。煎蛋。煎蛋呢個蛋嚟嘅咩？係喎，屌煎到咁肉酸嘅，嚇一劈咁樣嘅。普通睇你。啲唔食炒蛋嘅。係咪要跟你去睇樓團？我都話唔係睇樓咯，就係睇樓團。你好多錢買樓咩？香港買好過啦，而家跌到低。升翻啦啲樓。未升係好啦。升咗6%啊！你咁犀利，你快啦嚇，買到好多啊你。同最低價嗰陣時講啊嘛，佢講係你冇睇財經。喂，好啦，唔理咁多，食嘢先，我未食嘢。食嘢先。哇！佢話咁快有到深圳灣口岸咯喎，係嘛？係啊。好快喎，坐幾架車咗？坐咗大約。坐幾耐啊？1個鐘頭嚟到啦。唔使啊，係嘛？差唔多。啊，過埋關喎。搭過埋關話咁快到深圳灣啦。1個鐘。咁你坐咩車？而家邊度啊？坐咩車啊？你點坐車啊？一個鐘都唔使喎。哇！有多旅行團喺度喎。我坐幾號車啊？坐13號線地鐵係嘛？依家13號啊嘛。13號地鐵。去邊度？跟住咩啊？我哋去前海啊。前海灣、後海灣、前海灣。前海地鐵站落車轉車，呢度市場住中山，邊係博覽中心？佢坐嘅車喺博覽中心嘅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出發去咯！好啦。我哋話咁快，坐2個鐘頭車係咪啊？2個半。2個鐘頭車。喺香港嚟到呢度。哦，呢度邊度啊？呢度。呢邊度喺度？呢度啊，叫做博覽中心啊嘛。哦，有呢個博覽中心。咁你有坐咩車啊？跟住我要再轉咩車啊？呢架。坐呢架？邊呢架？係咪呢架㗎？係啊。K07啊？冇咯喎，呢邊先係坐車站。頭先嗰個係廁所位嚟嘅，先係個廁所。好啦，坐低啦。有排坐，咁你坐2個鐘頭車啊？慢慢坐穩到自己。就坐呢架。係啊。哇！咁翻去到咗呢個嘅咩啦？繽紛城啦。佢就係想去嘅地方啦。繽紛天地。新天地。哇！我坐幾多車？坐大約。我坐個半鐘頭車啊。但係由東涌嚟咧？由東涌嚟4個半。4個半頭，哇！都好犀利啊！好啦，我哋出發去睇下有咩玩啦喎，又好靚喎，都唔覺。但係個麥當勞啊，我就去麥當勞。即唔好多嘢啫，好似。其實車站喺呢度停嘅。車站喺度停落嚟嘅。陣間再去車站行下啦。好。哇！呢個過啊！食嘢先啦，梗係為上咗車站睇嘢先。唉，冇嘢肚餓啦，4點幾啦咯而家。上咗呢個南頭站個城軌站睇嘢，呢度都有人坐車喎，但係呢架車去邊度啊？呢車去邊啊？一個去珠海，一個去廣州南咯。哦，有車去珠海嘅原來。到站52分，2號站。班次唔同嘅，有啲班次去珠海嘅。去珠海。哦，去珠海同去廣州㗎嘛。係咯，咁咪行咯，走咯。走咯。好啦，南頭站啦，落嚟見到原來下邊有個洋巴士，係咯。行過嚟呢度就係嗰個繽紛城啦。呢個山上人家食嘢啦，去好嘛？呢間食啊？去邊間食嘢啊？你？繽紛城嚟㗎嘛？睇下邊間先啦，去睇下啦。熊仔，我哋食麥記好唔好今日？今餐好啊！好啊！睇呢間啦，麥記啦，不如呢度食啦。哇！呢度食麥記啊！哇！喺要張華位喎。哇！露天喎嚇！
呢度山上人家未開門係嘛？未開檔喎，至2點鐘食晏啊！即係先2點咋？有啲嘢食嘅。冇乜嘢食啊，揾翻嘢食先，肚餓啦。麥當勞，唔通真係要麥當勞食？真係糖水鋪做口掛。啊！你真係叻啊你！間糖水鋪，呢間咧間間都試過。係咯，潮汕油金網都飲嘢多啫喎，食嘢未有喎，真係好新喎。有冇咁多人？哇！有冇咖啡啊？你飲咖啡啊？周圍賣。有冇咖啡啊？茶包王茶機呢邊咧？全部飲嘢食嘢嚟嘅喎，照機食糖水，要食糖水㗎嘛呢個？哇！喺下邊有個好靚嘅廣場喎，好大下喎。哇！有 Starbucks 咩？係喎，有 Starbucks 喺度喎，望先。哇！都係美團。好大喎，全部都。冇嘢食喎，你食嘢邊啊？喜茶。啊，周大福都開咗啦。哇！可能上3樓。唔知望一望啦。哇！呢個商場都有撳到啦，撳下度啦。望一望先。哇！呢度好大嘅森林仔喎。哇！35蚊一嚿，幾多刀？哇！係咪都係㗎呢個？咁大嘅？好啦，上3樓啦，我哋係啦，3樓嘢食啊，3樓啊，3樓啊，係嘛？好上樓睇下。即係有得飲酒啦。而家未開晒都望好犀利喎，都好多人喎，有周大福喎。哇！都唔差喎。上一層啊！再上啦！哇！真係好大嘅商場，呢個商場唔細，都幾大喎。我望我影，上我先影啦。1樓。已經變咗 L3，而家依個 L2，上一層啦，係啊，上一層啦，而家 L2啫嘛，而家 L3嚟喎 ，L4有嘢食喎，L4啦，開始有嘢食啦，又唔使食麥當勞啦。唉，有咩好食先？重慶火鍋唔啱啦，我哋唔食辣㗎啦。韓國嘢，我綠茶啦，呢個韓國嘢，探魚，睇邊夠食先，望一望下邊先，哇！呢個頂樓咁滯喎，最高咯喎。哇！頭先嗰度幾靚，頭先嗰個地景幾靚，綠茶，長添喎，哇！呢度益烤天下自助美食會喎，自助不限量喎，69蚊哇！位。唔平啊！係咪㗎？長者平10蚊喎，59蚊啫喎，試唔試啊？咁樣。而家咧入咗嚟呢度食，就3個人咧，長者
收咗199加21，收咗翻219蚊，20蚊按金嚟嘅。咁就喺度食嘢，哇！我女朋友咧就出咗一兩同我6咧，佢先揾嘢食先，我就幫佢手嚟大本營。哇！喺度都 keep 都去食下喎，我試下環境先。趁冇嘢食，我食咗呢個先。哇！有嘢食啦啫！呢有咩牛扒？唔熱嘅。嚇？你有冇開火俾我哋啊？開咗火啦，唔熱嘅。要攞醬嘅。哇！咁嘢，食嗰啲咩啊？魚皮熟咗嘅。我嘅湯，呢條生果菜。海鮮，牛頭啊！呢啲魚，原雞、鮮魚、雞腿、牛肚筒、扇貝、海參都有。哇！新鮮蝦、新鮮魚啊！水都有啊！實實條啊！啲蝦都。哇！釣仔，哇！酒都有。哇！啲魚咩啊？啲咩魚同魚都有喎，菜熟食嘅啲係熟食嘅嘢。兩仔啊，魚蛋啊，哇！犀利！頭先冇得食，頭先冇嘢食。生果、魚粉，有甜品食啊！呢啲菜啊，應該就喺呢度咁嚟。哇！呢度咁多一劈嘅要到，哇！咁得嘅嚟到啤酒位，咖啡都有。溫度啊！好，我講呢個，唉，唔知咩酒開嚟啦。哇！支好酒啊！好嘢㗎！開咗啦，邊台啊？唉，好啦，咁正，做過嚟，冇咁多啊！好啦，第二個。有兩個好難，你自己啊？咩味道啊？唔知。凍酒。飲杯。飲杯。好嘅。啊，正。
點仔多喎。啊，味道唔錯。喂，你食過咩嚟㗎？係包嚟㗎，唔係橙嚟，可能都係橙嚟喎。包嚟㗎。我面頭嗰邊蒸面。餡味喎，咩餡啊？咩餡啊？好似奶油。我喺包。係喎，正唔正啊？麻麻地啊，咁我唔要咯。啱唔好食啊？因為有湯嘅。有湯啊？咩湯啊？好湯喎，正喎，雞湯晒啦。啲糖水嚟㗎係嘛？呢個糖水，嗰個雞湯。雞湯。呢啲咩湯？魚頭湯。哇！鱷魚啊！魚頭湯，哎，好啊。哇！真係鱷魚啊，定條。魚頭嚟㗎喎。哇！犀利。你係老襯睇啦，做咗。係鱷魚湯嚟㗎。唉，鱷魚湯嚟㗎要。我都要喎先，幾碗喎？好新啊！幾多碗喎？魚頭啊！我湯嚟㗎，而家6添，冇味啊？咩嚟㗎？咩湯嚟㗎？麻地啊，鱷魚湯真定假㗎？魚頭喺度，我咪湯啊，鱷魚湯啊 OK 啊，OK。係啊，咁就慘命劈喎。水飲都得啦，抵啊！水湯啊，水魚啊有。涼糕食先。睇嘅。呢啲啊？係啊，呢塊膠咩？魚頭。係啩？點解啊？唔知啊，試下咯。3條㗎嘛？點啊？呢啲魷魚嚟嘅喎，唔好咯。啲魷魚嚟嘅。6條呢啲食下啦。你食我唔食啊？你食唔食魚？你唔食魚咩？入咯，夾啦。1條啦，係。呢啲啊？呢個海參喎。海參啦，係嘛？起碼3篤啦，係嘛？黐住4條啊！3條啦，呢個6㗎嘛，唔係煎㗎。你煎又得，又得啦，不過6好啲。3條㗎啦，唔好揀太大，好多。唔好揀太大條啊，惡熟啊！好。新鮮㗎，新鮮。好多嘢食啊！正唔正啊？食咗之後覺得餐啊，抵唔抵食啊？而家有花膠又食，花膠又抵食啊！湯魚，你都食個巴巴聲㗎。就食一小時8個字啫喎，一小時40分鐘要食59、59蚊喎，長者平10蚊。呢個算係咁啦，不過呢啲俾20皮啊呢個，呢個鍋20皮。呢個波12蚊，12蚊呢度啦，呢個10蚊，呢個10蚊。個你又叫亞洲人係啲魚都幾好喎，魚好味啊！粥咩又食咁多？咩嚟㗎？喂，咩嚟㗎？百香果啊！頭先我有呢度食，依家食咗啦。覺得如何啊？真係好味啊！好唔好味啊 OK 嘅？OK 啊？飽唔飽啊？抵食嘅，抵食。哇！挑啊，夠味啦，好味，係咩？好抵食。好抵食。幾錢食咗？嚇！食到我都唔知食咗幾多嘢。係咩？食多嘢係嘛？食咗。正啊！攞飽晒啦，飽飽啦。唉。我自己選後受嘅資助啦，自己執翻個籃板落嚟已經係領好啊！開幾次短，跟住後面啦，前面但係有一個3-1嘅機會，特別是10號再俾個手10秒啊！2分啊！有咖啡咩？係啊，檸茶咖啡。係咩？飲杯嚟好嘛？飲杯先。煎咗吧咁嘅嘢。
幾錢啊？28萬啫喎。咩嚟㗎？嚇？首期28萬。總價話明寫住。咁平啊？有冇咖啡？幾錢杯煙？咖啡啊？有。檸檬茶啫喎。冇喎，冇咖啡飲喎。冇咖啡飲啊！飲咩咖啡啊？有兩款咖啡，有美式撈深椰。美式幾錢啊？9個9。咁平啊？即磨㗎？即磨㗎？係啦。係咪㗎？磨㗎。按摩啊？9個9啊？啱啱飲咗杯啫喎。有冇啊？我一杯啦。係坐杯嘢飲添。佢係齋啡，係咖啡啊，但可惜係凍咖啡，唔係好有味道。可能買咗啲咖啡飲，可能以為係咖啡阿姐嗰啲，唔係。好似你冇阿姐咖啡賣，只有凍啡。唉，多過冇啦，都抵啊，9銀錢。哇！原來呢度仲有樓上嘅，有座天台，啊！哇，幾好啊，環境唔錯啊！哇！咦？呢個層樓賣喎，話4棟5棟，都係分樓啊！頭先我坐下邊，坐喺嗰度，坐呢個位，要上樓上。冇啊！睇樓喺度，買睇啱邊層啊？睇啱邊層啊？你睇啱邊層買邊層啊？今日就係嚟咗睇樓。你睇啱邊層啊？你睇啱咗嚇？望天打卦。單買靚，我想買晒。呢度買晒成棟啊你！哇！大豪客喎，好似係咪㗎？你個 sales 啊？天棚對落嚟第2層啊！即係睇再第二層。咁勁啊！梗係天棚對落第2層係最好㗎啦。最好啊！哦，都幾大嚇！哇！呢啲似唔似公寓咧？呢啲唔係啊，邊度住呢啲㗎？呢啲唔係公寓嚟㗎。你睇佢唔係公寓式嘅。喺間個咁嘅賓城翻嚟咧，就比較轉折好多啦。我諗住坐架巴士，嗰啲樣樣巴士去呢個深圳，個28蚊正啊！坐下4點半嘅，點知佢又塞個車又唔嚟，遲咗成30分鐘。啊！等到我哋等佢30分鐘都唔得嗰時，就走咗打車，就喺不如去中山食嘢算啦。咁打車咗，打完一打車咧，個車就到啦。嗰啲真係焗住我哋要去中山食嘢。啊！去到中山又點啊？咁我諗住去邊度啊？我哋諗住左直啦，就喺呢個中山石岐佬食嘢。啊！咁啲打完隻嚟到石岐佬都落車，咦？咩睇啊？暫停營業啊！暫停營業，屌冇嘢食。啊，跟住點啊？跟住係大信商都會啦。跟神中商有間酒樓之前食過一次嘅，叫做翠苑啊嘛。係嘛？翠苑。啊，翠苑就食下啦。上到4樓，上4樓，浩蕩蕩咁啊諗住啊喺邊度？喺呢度嚟㗎啦。啲又係冇咗，招牌都冇埋，lift 就見到有寫住啊。係啊。又上到樓上見唔見嘅？頂你啊！咁話點啊？我就再揾個第二間食啦，係咪？咁求其揾一間，叫一間叫做雙溪食嘢啦。啊，坐低咗都唔差嘅，見到好似嚇出邊全部廣告都係佢嚟㗎，睇下。係㗎。啊，全部都係。咦唔係喎，而家麥當勞嚟嘅喂，而家唔係雙溪喎。頭先全部雙溪嘅，唔係變麥當勞而家。唉，好啦，我叫我幾人食晒，好唔好食一間？會有老襯啊，應該又會。OK，等食嘢啦。佢都會有啲免費食喎，啲芽菜仔啊，嗰啲蘿蔔，係咯，都唔使錢嘅，呢啲任食嘅。好啦，飲杯，飲杯先。飲杯。有一個菜，呢個就叫梅菜扣肉。靚唔靚啊？哇，唔幾靚下喎！你估幾錢啊？ 9蚊，9蚊，係咪咁平啊？真係咁講錯啊你？有單為證㗎啦，你9皮單啦嗱。唉，佢推廣㗎，佢推廣價嚟嘅9皮，換咗幾多兩送嘅，等下嚟咗送先睇啦。
9蚊啊！咁試有冇食先？食好味啊！哇，冇晒就豬肉食晒，好味啊！喺度好食，點好味？點好味法啦？口肉法，入口即用啊！口即用，睇下肥豬肉嚟㗎嘛。咁睇咩梅菜正唔正啊？啲梅菜夾住啲瘦肉就好正，好正。好正。你有講紅豆香啊？係咪啊？燒底就係9蚊。咁梗係抵食啦，唔正都抵食啦，9蚊雞都食到啊，9蚊，佢特價先9蚊俾你食啫，真係超值啊，9蚊真係。叫做即魚頭啊？對，魚頭。魚頭煲辣嘅魚頭呢個，哇望到幾靚好似。好試下啦。呢個蒜魚頭啦。上到嚟埋啦呢個哇，好名堂咩啊？豆腐咩啊？咩豆腐啊？煎釀豆腐。咁煎豆腐。OK 齊晒啦，3個餸哇！啲咁快食晒啦，好犀利喎！呢個爭啲啦，嗰時整咗咁多嚿肥豬肉，冇人肯食，係唔信。雞哥係咪啊？阿倫哥，幾錢到大約？呢3個餸加埋碗，加埋3碗飯，94蚊咯。唔使扣水，哇！真係好抵食喎，3條友食，咁嘅餸40皮都唔使，33個9，33個3啫喎。喂，冇人，好抵食喎！下次可以嚟食啊！你兩個翻中山嚟都食啦，可以。呢個撞得間都好食喎，唔錯啊！啊，嗰啲我撞得間好味嘅嘢，豆腐唔錯啊，魚又幾好啊！今日2間都幾好啊！係咯，呢個扣肉就係肥啲，但係好好味嘅真係。好好味啊！好好味，真係肥啲點解啫？味又唔好食㗎嘛。加啱嘅係咯，入口即溶，呢肉即溶，入口即溶嘅真係有，真係好正。有啲梅菜啊，抵食9蚊真係超值，超到爆啊！我原價39蚊啫喎，都抵食嘅喎，原價39啫嘛。學完得啦，你講幾多錢啦94蚊。 94蚊，係咩96啦。唉，中間就啱咯，着龍盤95蚊，真係好嘢。攞個俾我，留翻俾我係95蚊，3條友95蚊，抵啊抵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玩嗰啲咩中間？上門啊嘛，上門啊嘛，幫我食得中咯，就係中間嗰個係咯，9仔96，咁都得。攞以下邊個啊？玩呢邊啊？撳波啦，邊個？無線嗰啲咧，曾志偉玩嗰啲樣咯，出波仔啊，1字99嗰啲啊，咁就留翻個位俾我哋，真係自己識做嘅真係，你好識做啊你哋。有啲咁嘅同啲老人家玩嗰啲啦。好啊好玩嘅 ，OK 嘅 OK 嘅。咁之後博覽中心咧，呢個裝修都幾靚喎，有個人有表演喎，坐喺呢啲嗰度啲裝飾都好靚啊。呢個有嘉年華啊，係咪咧？我睇下咪嘉年華好睇先。有個兔仔公仔，哇正喎！有部夢車喎，有俾僆仔玩嘅喎。啱啱就美食文化節嚟㗎。哇！真係好似嚟食呢個掃家都可以喎嚇，咁多嘢食嘅，係喎。哇！而家度咁靜啦，而家度啲人走晒呢度，哇！咁都得啊！哇！個台未有人唱歌喎，未有人表演喎，未有表演啊，未有啊！哦，李秋元，哦。哇！都好大啊，都幾熱鬧啊！好，我哋良辰6，今次去中山呢個海雅繽紛新天地咧，1天遊，呢個到就圓滿結束啦，耶！俾佢啫自己，耶！下次再嚟去邊啊？我想去邊度玩啊？你話踩單車嘛？單車好啊，去邊啊？就深圳灣。深圳灣啦，好唔好 ？OK， 好，拜拜。拜拜啦。大人嚟啦我。喂，拜拜啦㗎。大人嚟啦我。深圳灣踩去呢度啊，樟木頭。哇！深圳灣踩樟木頭。咁勁啊！你真犀利啊你！